隨住香港步入秋冬季，南半球亦都迎接佢嘅春夏。進入新西蘭嘅旅遊旺季，搭火車遊南阿爾卑斯山係必備節目之一。火車快速前進，窗外邊係一幕幕美麗嘅風景。呢個係新西蘭南島嘅阿爾卑斯號火車，途中會穿越南阿爾卑斯山山脈，係世界最著名嘅火車旅遊路線之一。沿途可以欣賞到新西蘭豐富多變嘅地形同地貌。除咗會見到牧場風光，春夏之際仲會有滿山嘅花海，好浪漫。當然，阿爾卑斯山脈嘅雪山美景先係主菜。火車路線全長223公里，搭完全程大約需要4個鐘。每個座位上面都有耳機，等大家聽下沿途嘅景點介紹。車上仲有餐車，等大家食下嘢，享受一下。不過最特別嘅係，為咗滿足攝影愛好者，火車設有一節冇玻璃車窗嘅車廂，唔使擔心反光問題，可以盡情影個夠。無論係連綿不斷嘅花海，定係壯麗嘅雪山湖泊，為咗留住美景，好多遊客都寧願企足全程。